係你好，歡迎收睇呢個樂善好施嘅頻道。咁啊，聽日又有馬跑啦。咁啊，今日做好功課，咁啊，同大家傾下偈。咁未講貼士之前呢，先講講啲日本馬嗰個情況先。先講嗰隻咁嘅火威輝英，青春常駐中文名好似叫做。咁啊，早兩日即係國慶嗰日跑日本。唔知咩電視台杯咁上下啦，係 Group 2嚟嘅，喺船橋度跑嘅。咁當然啦，梗係輕鬆贏啦。咁贏得個姿態都非常之好。咁如無意外，而家就應該準備去美國跑育馬者杯啦。然後呢，我所知道嘅情況就係話，可能下年2月就去沙地杯進行衛冕。咁啊，同我哋嗰隻浪漫勇士啦，希望順順利利。可以再一次報翻一戰之仇，咁啊又一場大戰矚目嘅，咁啊希望佢事事順利啦，睇下去美國嗰個育馬者杯跑成點先。咁另外一樣嘢咧，都係關於日本嘅，就係法國騎師麥晴恩，咁啊去日本考嗰個日本話嗰個日本試啊，又肥佬4次都肥佬，咁啊都唔點樣講咧？可能真係冇緣分，可能就太難啦，所以咁難。講老實講，騎師我覺得佢騎功普普通通，麻麻地。去日本嘅地方馬場，絕對係上風騎師啦。連金城江潘大偉比都比唔到啊，即係唔夠佢哋騎嘅，即係個樣靚咁解咯。咁啊，所以有一個新聞，麥晴恩咁啊考試又唔合格。咁第三樣就係日本嘅馬挑戰凱旋門大賽，星期日又有啲日本參戰馬過去。咁嗰隻好似真命新替啊！嗰隻馬個氣管有啲事，咁啊去唔到，翻日本。咁啊3隻馬去日本去凱旋門同法國跑，咁位亦都排咗。咁我當然啦，熟嘅朋友亦都去咗法國。咁今年日本嘅希望就係帝國夢同埋不十字星。咁排咗位，排咗10幾檔，好多人覺得個位好差喎，唔係咁好喎。咁但係今年係大運戰，咁佢應該我諗捉喺後邊衝一段咯。咁啊睇下當時嘅好唔好彩啦，同埋天氣啊各樣嘢。咁呢個呢，星期日。我哋可能下晝啦，再拍多段片 update 翻最新嘅情況俾大家，好冇？咁樣要講嘅就講咗3分鐘啦，呢啲瑣碎嘅事。咁另外仲有一樣，金槍60個馬主嘅陳生咧喺英國買一隻馬，咁嗰隻馬亦咁譯啦，叫金槍霸。咁啊第2次上陣，咁啊跑翻沙泥地，咁啊開齋啦。咁個姿態亦都好輕鬆，老實講。但係不能講，我覺得嘅呢隻係中長途馬嚟嘅，啲腳法大步攬咯，但係型格各樣長相都唔錯嘅。咁佢好似喺英國拍賣會買嘅200幾萬。咁啊，如果嚟香港，希望睇下佢成績係點樣啦，或者情況係點啦。而家係夠資格嚟香港㗎。咁跑沙地暫時性能都唔錯，睇佢腳法跑草地都唔係大問題，但係你話有幾高班嘅，真係我都唔敢講，睇下個進度咯。但係目前我諗香港中班應該都可以嘅，跑得隻馬唔錯嘅都。咁啊講埋個外國消息啦。咁啊講聽日嘅賽事啦。咁聽日賽事呢，其實我琴晚啊到今日一路做功課，坦白講，暫時冇乜邊場係覺得真係好大信心，唯一講嘅就係第9場嗰隻燈膽將軍，老千又介紹啦。呢隻馬輸，唯一呢個理由啫。我相信睇完上一次1分08秒幾，咁但係坦白講，呢隻馬有隱憂㗎，我覺得。翻嚟試嗰個閘相當麻麻，唔知點解隻馬有咩事，我唔知。咁啊加咗磅，升咗班。咁啊排12檔，你話係咪贏緊呢？老千未介紹之前呢，我覺得
機會都一定有啦，當然係。但係介紹咗之後嘅，咁老實講啊，馬王都可以輸嘅。咁12蚊都可以輸啦，都老實講，呢隻馬真係祝你好運啦！希望唔好俾老千就得中啦，就係咁簡單，係小心嘅。咁樣咧，聽日廖康銘嘅馬咧好強好強，廖康銘。咁啊，聽日大舉出擊，睇個形勢呀。咁今年呢個練馬師，當然仲有點有你有我啊，精英雄心啊，係咪係咪廖康銘？係廖康銘咯。咦？點解冇嗰啲馬嘅？等下先，等等先啊！唔係我睇錯咗，我搞錯咗。廖康銘係精英雄心啊、自跑得啊嗰啲馬。咁你問我嘅，唔敢介紹啊。通常未跑之前一次睇好嘅練馬師，通常跑完翻嚟都焦頭爛額嘅，唔知點解啊。咁我介紹咧，咁而家我睇完啲賠率各樣嘢啦。咁老實講，我覺得第2場我認為好4大熱門、4大金剛嗰4隻馬都唔係好熱，咁啊希望用呢場馬介紹大家開心啲啦。咁我聽日介紹嘅就係第2場，我中意嘅3號美神來，始終上一次開咗竅，咁佢贏嘅姿勢、贏嘅姿態都好強勁啊。咁今次又唔係好熱，咁有翻7、8倍，咁10檔都冇問題嘅啲馬，上翻個升軌排10檔，我覺得都好嘅，唔會有失咗咯。老實講，巴道咁羅富全今年都講過啦，呢個練馬師都要高度關注住啦。咁我中意第一嘅就係呢個美神來，第2隻就中意上次輸俾佢跑第2嘅2號線路萬里，咁唯一今次就係14檔，雖然加咗一磅，咁馬嘅都係好嘅。另外再介紹嘅就中意11號有型勇者，咁呢3隻連埋我喺陣間介紹多一隻咧，4雄鼎立㗎啦。第4隻當然介紹翻1號啦。上次坦白講有啲失望，雖然135磅，但係騎落去唔係好多，個勢頭麻麻。咁但係今次執個2檔，我最中意嘅梁家俊，咁啊呢場馬希望唔好孭飛啦，但係熱門佢唔係即係100%穩陣。咁仲有一樣，上一次雖然中咗2、3重彩啦，但係老實講，因為我覺得即係今季成績都係麻麻，但係同我會員傾偈，我都覺得好順啊。點解呢？個會員同我講，佢話樂哥其實冇緊要㗎，你介紹熱門都冇緊要，最緊要係命中率中一係。你介紹10場都中熱門嘅，咁你咪叻咯。咁而家熱門得個30% 到勝出率，咁你介紹10場都中喎，咁老實講你本事。我哋係要命中率，唔係你介紹咩馬，介紹隻15蚊都唔緊要，贏緊都得㗎啦，基本上。而我介紹熱門嘅4隻熱門嘅中就已經開心就得㗎啦，基本上。千祈唔好好似老千咁買2000蚊收翻1500蚊，咁啊有真人做威水，真係笑撚死人。唉，唔講嗰啲嘢啦，講翻心水介紹嘅。聽日一場，第2場2重彩複式啊，3隻馬，3號美神來，2號網絡線路萬里，11號有型勇者同埋1號嘅銳一。咁啊12注2重彩，另外介紹埋3重彩複式4隻240蚊，咁啊加埋36注，咁啊呢場馬應該聽日都幾穩陣嘅。我覺得呢4隻馬應該都起碼有2隻入到嚟嘅。呢隻馬同埋好多就係同嗰日嗰啲馬一樣，唔好得嘅，揀唔落手。咁一陣間嗱，我擺上個貼士度上邊。咁呢場馬希望我哋保持個勝算嚇，就係咁樣。至於燈膽將軍買我就唔會買嘅，因為老千介紹咗。咁望就梗係望佢死啦，咁熱門17蚊格嘢。介紹冇辦法唔介紹佢，但係就望佢輸咯，就係咁簡單。成日啲人話我熱，你睇下老千嗰啲馬15蚊啊，嘉應高升12蚊啊，買埋 Win Pay 添，
你咪大家睇下咯。我俾人嘈俾人笑真係冇所謂嘅，繼續嚟冇問題嘅。公道自在人心，講道理嘅啫，基本上。咁而我講嘅，聽日其實好多場馬都可以賭嘅。當然入咗我會嘅可以。至於會嘅會員嘅，亦都多謝會員支持我，多謝晒。咁另外之前500蚊10次嘅有人入嚟，但係鑑於我加咗價，咁要合翻個比例。咁而家我哋呢個情況就有所增加，就係800蚊10次，800蚊10次。咁希望大家支持我。咁至於開季到而家啦，嗱馬跑咗8日，跑咗8次啦，基本上成績我係有 mark 低嘅。上次有個會員，即係有個網友啊，樂哥你登記好晒，贏幾多輸幾多，有證有據啊嘛。咁坦白講，今年我係有㗎，每一次贏輸加減我係有㗎，同埋我今年嘅臨場投注重心會有擺出嚟，必輸之馬亦擺出嚟。暫時成績1贏13負，咁1贏咁梗係我梗係要輸啦，13負咁梗係贏啦，就係咁簡單。我哋係一季計數計俾大家睇，清清楚楚，每一次都有加減，係我個會員就會知道我嘅情況，每一次加減嘅流水帳啊，會打晒出嚟咁樣咯。再一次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嘅支持。咁其實我都冇乜稿嘅，基本上諗起乜就講乜，都係嗰句。總之順暢就得㗎啦。咁至於今年日本馬喺凱旋門嘅機會，星期日下晝我會為大家講一集每一隻機會馬係點樣，同埋仲有一樣，我唔會學老千咁去蕪傳菁講俾你聽。每一場馬，譬如14隻，總之20倍以上嘅飛引晒佢啦。買咁啊10隻嗰3-5隻有飛嘅幾隻咯。咁樣我哋唔做啲嘢都唔係我嘅所為，就係咁簡單。希望大家明白，我講係我跑完之後有信心邊場做好晒功課講俾你聽，亦都有問答環節，你可以喺個會度問我每一隻馬機會啊點睇啊，我都可以講俾你聽。好似燈膽將軍咁樣試閘，哇唔剪步喎，好立喎，點解會咁咧？但係起碼講到個原因俾你聽，咁你哋自己諗都得唔得？或者可以孭住104磅圓啊嗰樣嘢，我都唔知基本上，因為你試閘冇人會知道係點噶嘛。咁但係呢個係隱憂，既然老千介紹咗17蚊，聽日可能會更熱，我有必要為大家分析講一講呢隻馬唔係贏緊。當然啦，睇佢上一場嘅姿勢，當然梗係哇撳住嚟贏，好犀利。但係避重就輕，避之則吉，就係入會嘅原因，就係咁簡單。多謝晒各位嘅支持。聽日嘅馬第2場係今日嘅重心，多謝大家嘅支持，多謝晒，拜拜。